香港安老院15000到2萬一個月，只得15平方尺，不如返大灣區，政府幫你免費養老，每個月仲送你一筆錢，相當於在廣東養老，唔但唔使自己出錢，仲有額外的津貼收入。關鍵在於廣東計劃同埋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記得收藏轉發俾你身邊的老友記。廣東計劃符合資格可以領取每月4250蚊津貼。唔清楚點樣申請嘅，可以睇返之前嘅呢期視頻。而廣東院舍照顧服務計劃係香港政府專為輪候安老宿位的長者而設的福利政策，食住、護理、個人照顧全免費，基礎醫療仲有補貼，長者只需要自費日用品，比如尿片、傷口敷料等。點樣申請？65歲以上的長者，如果長期住喺香港，可以向醫務社會服務部所屬地區的綜合家庭服務中心、長者鄰舍中心提出申請。常住內地嘅長者，直接同意向院舍聯絡就得，之後就會有人專門上門同你家訪面談，通過評估後就可以揀一間心儀廣東安老院入住。想知更多，點擊頭像關注後私信我。